香港人好匆忙，因為佢哋真係好忙。無論啲嘢做得幾快，永遠都好似做唔晒。幾時見面先？幾時先去巴黎？你幾時翻嚟食飯啊？揾日先啦。好多重要嘅事都好似要遲啲先，同揾日先。爸爸，我想去公園玩啊！爸爸仲要去開會啊，遲啲先同你去玩啊。遲啲先，遲啲係咪真係會有時間先？喂，老闆，係，而家要翻嚟改？好啊好啊，我而家翻嚟啊。唔緊要啦，我哋揾日先再慶祝翻啦。揾日先，即係邊日先？如果陪伴重要嘅人都咁難，何況係留俾自己嘅時間？爸爸未做完嘢啊，你早啲瞓啦，拜拜。好多人話有心唔怕遲，但 WeLand 相信有心要及時，所以我哋領先 AI 貸款，幫你同時間競賽，超越人生每個時刻，將每一個遲啲先同揾日先都實現咗先。與時競賽，超越每個時刻。WeLand AI 人性智能貸款服務，未來規劃一順做到。WeLand 中谷借錢緊要還，咪俾錢中介。